我每日就跌一跤都有趣。我是刘志明，今年42岁，改百个柯达增力服务公司做了21年。2007年正式开始跟张年老师学习弹钢琴。我在14岁嗰阵时，去到琴行一入去弹琴，爸爸见到中意，佢后来买咗一部电子琴俾我啦，咁样先至可以嘅音乐世界。张年经朋友介绍下，开始担任志明嘅钢琴老师。从未接触过智障学员嘅佢，喺教学过程中都遇到唔少困难。上上下堂会发梦啊？会唔会啊？会自言自语啊？会自言自语。如果自言自语，我会点啊？喺本簿度写上交叉。系咯，我会写上交叉咯。写上交叉。mark 交叉，因为佢可能要，即系你同佢讲，佢未必会知。咁可能喺本簿度打交叉啦。我话如果打多3个就唔会再上堂噶啦。咁佢会即系会 discipline 自己个嗰、那个嗰、那个行。系啊，嗰阵时咁做，哇，真系好难啊，应该都唔得噶啦。不过我个 friend 就鼓励，就话即系耐啲时间，咁佢哋就会。即係吸收得好啲，俾多啲時間慢慢教啦咁樣。同埋佢最主要咧，佢肯研究，佢嗰陣時係好勤力研究嘅，差唔多即係放咗工翻去，佢都練到3-4个钟啦，係好勤力嘅。同埋你教佢啦啲嘢，或者要求啲乜嘢咧，佢真係會好努力咁樣做到翻。Jenny 老師最欣賞志明嘅學習態度，覺得佢對自己好有要求。每当觉得上堂所教的嘢好难，佢就会要求老师录音，志明就会翻屋企不停重复听，练到熟习为止。